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。我哋慶祝中秋節，食咗個自助午餐，而家同大家開心分享。可樂話梅賓豬手 Encore，啱啱拎出嚟係士多啤梨烏士蛋，會唔會太甜？好似飲緊茶咁啊！好似飲緊茶，飲緊綠茶。三家姐好叻嘅，剝得叻嘢。哇！唔該晒啊，唔該晒，辛苦。喺呢度咧都同大家講聲中秋節快樂，大家身體健康，開心每一天。呢間餐廳咧已經好耐冇嚟食過㗎啦，就喺沙田海悅酒店大堂裡面嘅咖啡廳。今次咧我喺酒店嘅官方網站嗰度訂，呢個價錢咧已經係叫做5折嘅，逢星期1至5，每位係276蚊，已經係連加1服務費嘅。呢啲資料我放喺描述欄同埋留言欄俾大家參考啊！我哋當日咧就係乘坐東鐵喺大學站嘅 A 出口，落咗自動電梯之後咧，就係向住 A 出口呢個方向。出咗去之後咧，我哋係靠住右手邊嘅方向一直向前行，沿住右手邊一直行咧，見到有好多水果檔啊！好多水果買啊！哇！當日天氣好熱好曬啊！而家望到呢個係鄭裕彤樓嘅隔離咧，就係沙田海悅酒店啦。呢個自動電梯喺度維修緊啊！如果唔係可以咧搭呢個自動電梯上去。咁就繼續喺呢度向前一直行，行過去咧，過咗條小馬路就入去搭電梯，行到埋去有指示 L 就係酒店嘅大堂同埋咖啡廳，搭 lift 咁我哋按 L 字啦。一出 lift 咧就已經會見到咖啡廳嘅接待處。佢哋咧今期嘅食物咧係用可樂咧去做一個元素啊，所以有好多可樂嘅擺設。我哋嗰日11點半鐘就到咗酒店，咁就喺大堂嗰度企下坐下傾下偈先。嗰日好好啊，11點45分咧已經可以入座啦。自助午餐嘅用餐時間係下午嘅12點至到2點半。餐廳咧樓底好高，落地玻璃，所以裏邊好光猛啊，感覺好舒服。佢哋做緊咧可樂嘅元素食物，周圍咧都有可樂嘅標誌同埋嘅裝飾。我哋7位坐呢個位置，請大家一齊睇下呢間餐廳嘅環境真係好舒服。如果咧人多啊，同親友一齊約會傾下偈，做節食下嘢，係一個真係唔錯嘅地方。而家咧就要嚟睇下啲食物如何。4款海鮮：長蟹腳、蜆、龍蝦鉗、海蝦。唔該晒三姐姐又幫我哋剝海鮮。呢啲海蝦咧就大隻，但係口感就啲肉實啲，冇乜味嘅。龍蝦鉗都係冇乜味道。蟹腳咧就幾好味，就有啲就鹹，有啲就唔會。中湯係涼瓜黃豆煲糖排，但係當日咧我就畢嘅時候唔覺有黃豆喎，所以個味唔同啊。個味咧而家係清清地，咁嗰啲涼瓜已經係唔苦㗎啦，冇黃豆味啊。
呢款係可樂話梅炆豬手，個味道咧似嗰啲酸薑醋嘅豬手味，但係嗰啲醋咧食落去飲落去咧就唔係酸薑醋嗰種嘅，佢就帶少少苦味咁樣。我哋咧就中意食呢啲酸酸甜甜嘅料理嘅，所以咧每次有豬腳薑蛋啊，啲豬手咧我哋都會中意食。呢款咧類似係肉醬意粉咁樣嘅，但係佢嗰個麵咧就係闊麵。而家睇到嘅咧就係熱葷嘅食物咧，呢個係紅咖喱雜菜、菠蘿雞粒炒飯、蝦片、蒜香骨。呢個蒜香骨咧，我覺得佢蒜味唔夠香。參巴醬炒芥蘭，但係咧啲芥蘭係比較硬，個參巴醬味可以。野生椒蒸龍脷柳，呢個野生椒嘅味道就好野味，但係嗰啲魚質係比較腍嘅。燒味有叉燒、白切雞、燒鴨同埋紅腸。啊！我嗰日影嘅時候咧，我影唔到紅腸嘅。姐姐攞到呢份燒鴨同埋雞咧，嗰啲部位好靚啊！係燒鴨定咩？呢個係燒鴨，不過都好好食。好食，個雞都雞髀好靚，好靚，夠熟啱熟㗎啦，係啊，熟㗎啦。好啊，你又一陣間你又嚟攞睇下。點心有牛肉球同埋燒賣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味，有冇馬蹄或者芫茜？有馬蹄，嗦嗦聲㗎，嗦嗦聲你喺馬蹄咯。好味㗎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嗯，豬肉燒賣啊！係啊，嗰有冇蝦喺嗰度？好似我見到喎。有咁呢隻咪大蝦咯。有隻蝦仔，好啊，好味啊！麵檔區有啲幼麵、油麵、河粉、有啲蔬菜、貢丸、雲吞、咖喱豬皮魚蛋。個麵好食，好食啊！好食，綠麵好食。嗰個有冇鹼水味嗰啲㗎？冇啊！好味啊！呢個蘿蔔就好入味。蝦餃有大地魚味，雲吞啊叫做，就雲吞啊，係好香嘅。雲吞，好大嘅，哇！好大隻蝦喺裏邊，好香，一咬開成陣大地魚嘅味。呢邊咧有啲燒烤嘅肉類，同埋一啲西式嘅食品，回雞、意式燴牛肚。師傅現場喺度烤羊架，有豬肉腸、牛肉腸、烤菠蘿同埋雞翼。呢個羊都唔錯嘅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呢個羊冇咁生我就啱啲咯。可能有啲人中意食生嗰啲咧，就嫌佢熟嗰頭。我就中意咁熟，個味道都可以嘅。第一次攞呢件燒菠蘿嘅時候咧，一咬落去咧，好多汁啊，啲汁都噴出嚟咁樣啊，好好味啊！第二次攞呢個菠蘿咧就唔好食啦，因為師傅已經係預先咧，佢係煎咗呢個菠蘿，咁我哋埋去拎嘅時候咧，佢又再放翻落去咧，又再興熱佢喎，咁就再吸晒啲油，油淋淋好難食啊！焗鱈魚，呢件係燒西蘭同埋烤雞，我哋嗰日冇人食過，所以就唔知好唔好食呢。
呢個焗鱈魚咧冇乜味道嘅，同埋呢個口感咧係硬硬地，有啲鞋口。炒白蜆都係冇味。意式炸海鮮，成盤都係蝦嚟嘅。焗薯仔、烤雜菜、南瓜湯。湯好冇味啊？ OK，甜甜地，甜甜地，夠唔夠熱啊？好夠。呢個燴雞嘅味道咧係番茄汁味，冇咩特別。呢個炸海鮮咧，佢輕輕撲啲粉咁樣咧，薄薄地咁炸咗個蝦，咁就冇咩味㗎喇，要自己點下醬咁樣咯。呢個炒白蜆咧係冇味嘅。呢件豬肉腸咧，肉質同埋個味道都好。薄餅，呢個薄餅咧比較硬身啊，我姐姐佢哋唔係咁啱食。而家到咗沙律區啦，有啲煙肉、凱撒沙律、巴馬火腿。啲巴馬火腿都唔錯嘅，啲哈密瓜都幾甜。蘋果沙律、南瓜沙律、薏米沙律、番茄沙律、發邊豆沙律，佢裏邊咧撈咗啲三文魚嘅，佢有撈咗啲三文魚落去嘅呢個發邊豆沙律都幾好食。薯仔沙律。跟住呢邊呢，都係啲自選沙律嘅配菜，有沙甸魚，有粟米啊、車厘茄、橄欖、紅菜頭，有啲果仁，同埋乾果類。我弟弟食素嘅，你睇下撈咗碟沙律，幾豐富。而家睇啲日式食物，有3款嘅壽司：炸蝦壽司、三文魚壽司、青瓜壽司、甜蝦刺身、八爪魚、三文魚、希靈魚、蟹柳，好好食啊！好食，即係嗰啲飯軟熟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家姐壽司好唔好食啊？好靚啊！好靚，鬆炸嗬，即係嗰個飯係好鬆係鬆炸嘅，係啊，鬆軟嘅。鬆軟係。豬手啊，係咪好特別？好好食啊！佢話叫係可樂話梅豬手。係啊係啊，可樂嗰啲薑好唔好食啊？你有冇食過薑？係咪好好食啊？知嘅，好好味啊！係啊，好好味啊！見到大家都講到咁好食，我就要攞嚟試下。啊，我講漏咗，原來佢有魷魚壽司同埋蝦壽司添。原來咧又真係幾好食㗎喎！啲飯咬落去咧真係好鬆軟啊，其實好難得㗎，自助餐有好食嘅壽司。三文魚就麻麻地啦，色澤唔靚，同埋冇嗰啲油脂嘅甘香味。
件希靈魚好味道啊！佢除咗爽嘅部位之外咧，佢亦都有佢嘅楞住嗰個部位咧，有啲魚肉喺度啊，好味啊！個甜蝦都可以。嚟到呢邊咧就有西班牙辣肉腸、意式沙羅味腸、兩款麵包，有兩款芝士，另外有水牛芝士，有啲餅乾同埋乾果提子。又到咗甜品時間啦，請大家一齊慢慢欣賞啊！瑞士卷裝飾得好靚啊！瑞士卷都好鬆軟好味。呢款係可樂蛋糕啊，又係可樂嘅元素啊。呢個係黑芝麻蛋糕，意式奶凍。呢款葉織西瓜皮呢，就覺得以為好特別，點不知食落去佢係好硬啊，係得個甜甜地嘅味啫。呢款呢係嗰個芝麻蛋糕冇咗之後呢，佢最尾拎出嚟嘅，呢個係士多啤梨慕斯蛋糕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白色嘅好食啊！呢個好食，呢個好食。個人冇咁喜歡呢兩個。哦，呢兩個呢個幾好，有童年回憶5條，純粹個人感受。係啊，純粹個人。即係呢隻就呢個好食，跟住中間呢兩個就麻麻地。呢個就都唔呢個錯。 OK 嘅，開心嘅。呢件可樂蛋糕呢，個個都覺得麻麻地。呢幾款蛋糕同埋意式奶凍都唔錯。4款雪糕，唔記得問佢係咩牌子嘅雪糕添。咁佢會問你淨係要雪糕啊，定係想幫你做一杯特製嘅雪糕杯？嗰個特製嘅雪糕杯呢，佢會幫你放啲朱古力片啊，有啲cream，同埋會放啲酒落去嘅，做得好靚，好好味嘅。嗱，放啲酒，呢啲材料。我就揀咗紅莓雪霸同埋綠茶，咁佢就會幫我哋做呢杯咁靚嘅出嚟，好味道啊！我最中意食有酒味嘅朱古力啊或者雪糕噶。雪糕好味，好味，唔會太甜，好有茶味。好有茶味，唔會太甜。好似飲緊茶咁啊！好似飲緊茶，飲緊綠茶。入口即變茶。哦，咁犀利，好嘢喎！姐姐話紅豆沙呢味道係淡嘅，不過淡都好啊，健康啲啊，冇咁甜。呢個涼粉啲配料都好豐富啊，有柚子，有罐頭蘆薈、橙、車厘子同埋雜果，有爆爆珠。隻爆爆珠呢係熱情果味嚟㗎，我最中意食呢啲爆爆珠啊，好味道啊！水果有火龍果、香蕉、柑、香梨。
青提、紅提、奇異果、西瓜，水果嘅選擇好多啊！有支好大嘅可樂可以愛嚟打卡，哇！都講緊唔知幾耐未試過飲樽裝汽水啦〜呢度樽裝汽水咧有可樂、雪碧、芬達、忌廉、蘇打，有罐裝嘅可樂，有無糖可樂。除咗呢啲飲品之外咧，亦都可以落單飲冷熱嘅檸檬茶、檸檬水，有一部咖啡機。屋企人咧就話沖咗咖啡，佢話好似唔夠熱咁啊，架機唔夠熱。整咗呢杯係咩嚟㗎？黑牛可樂溝朱古力雪糕，好冇味咧？好好味啊！好好味啊！同事回憶。係咩嚟㗎？忌廉溝鮮奶。忌廉溝鮮奶啊！啲鮮奶喺嗰個咖啡機嗰度攞。哦，好唔好飲咧？咪忌廉溝鮮奶咯。溝鮮奶。你知唔知啊？以前係睇翻工係最飲得多細個。小時候啊。係啊，貴㗎貴嘢。忌廉溝鮮奶貴嘢。跟住咧又沖咗杯檸樂喎。總括嚟講咧，呢間餐廳嘅環境十分好，但係食物選擇就少。不過之前我嚟咧，朋友已經講，佢話呢間食物選擇唔多㗎喎。咁但係我覺得咁耐冇嚟過，就試下啦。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